喂，小息啊，我哋今晚喺邊度食啊？我知道個地方好正啊，去北京路啊。北京？係啊，好近啫。咩話？我頭先啱先喺北京嗰度過嚟㗎噃，都係唔好啦。咁啊，咁揀第二度咯，不如去河南啊。河南？係啊，都唔係好遠啫，過條河咪係咯。咩話？邊條河啊？黃河啊？唔係啊，呢條河啊，珠江河啊。嗱，我少讀書，你唔好呃我。河南咧就成千公里㗎噃。我身為一個老北京，真係山長水遠嚟到呢個地方，你竟然叫我翻去食？如果唔係因為食在廣州呢4個字啊，我專登飛過嚟食。早知你咁唔識食啊！食飯食。唔好講落去啊，反面㗎啦嚇！我知你想講咩㗎？我講嘅係廣州嘅河南啊，唔係河南省啊。嗱，其實咧，廣州本地有河北同埋河南嘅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係河北，就係以珠江作為分界嘅。咁珠江北邊咧，我哋就叫河北，呢邊係越秀區。咁珠江南邊咧，即係對岸咧，就係河南，就係海珠區。明白未啊？唔係河南省啊，係廣州嘅河北同埋河南。嗱，你去過北京路啦，咁你話北京路係咩地方啊？廣州嘅北京路咧係千年商都嘅核心街區嚟嘅。呢個名咧係源於民國時期嘅道路統一命名。雖然咧就話同北京同名，但係冇淵源嘅。自南漢時期開始，呢度就係廣州城嘅商業中心嚟㗎啦。如今仍然保留住千年古道嘅遺跡，融合咗廣府文化嘅底蘊同現代商業活力，成為展現羊城歷史變遷嘅鮮活地標。係啦，唔好講啦，好肚餓啊，食飯啦！唉，真係。得嘞，那咱这就走了。啊，那叫一個地道。